大家好，我係布偉君啊！我今日想同大家介紹一本書，佢個名……總之咧，嗰本書實在好好睇噶啦，因為咧書入邊嘅故事同我嘅經歷好相似噶。我記得有一次我喺圖書館執到5蚊，跟住，咦，有個5蚊喎，點算好啊？不如交俾圖書館嘅 Miss Wong 啦。但係冇人喎。不如交去訓導處啦。5蚊咁少，交到訓導處好麻煩㗎。唔交去訓導處，但係媽咪喎。唔聽話嘅小朋友先至去訓導處㗎，去親訓導處嘅小朋友一定好壞㗎。但係我係一個乖細路嚟㗎嘛，人見人愛，去咪去咯。老師啊，我執到5蚊啊！咦，你執到5蚊啊？真係乖啊！呢件事本來已經忘記咗㗎啦，但係好神奇啊！我睇完呢本書之後，竟然令我諗翻起細個嗰陣時嘅事。唔單止係呢件㗎，仲有學校每星期一咧都係資源回收嘅日子，老師叫我哋將屋企入邊嘅紙張、鋁罐都帶翻去學校。你點啊？老師叫我哋要珍惜資源，少用啲紙，咁就可以減少幾棵梨㗎啦。咁到時我哋就有好多新鮮嘅空氣㗎啦。今日嘅空氣好似新鮮咗好多喎。啊！老師話有個資源回收比賽，我哋班好想贏啊！你話點算好啦？啊！我明啦。喂，媽咪啊，我想買多幾罐汽水啊！喂，姨媽，我想買多幾罐汽水啊！喂，舅父啊，我想買多幾罐汽水啊！雖然屋企人以為我中意飲汽水，但係為咗資源回收比賽，我都願意㗎。呢個系列嘅作者將一個個主角嘅故事編織起嚟。當我睇呢系列嘅書嘅時候，都會聯想起我細個嘅片段。呢啲片段都喺我個心入邊回盪緊㗎。而家我時不時都會眷戀起我細個嗰陣時同同學相處嘅一頁頁。呢個系列叫咩名？叫君慧上小學啊！